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到咗阿彪每日一牛股嘅節目。咁啊，琴日分享一下我哋高山書院嘅上海同學會會長阿黃國斌先生呢，琴日就傳咗個消息，咁啊又意外咁離世咗，咁啊都幾感傷嘅。琴日真係好意外。阿黃國斌班長其實都好年輕嘅啫，都未到60歲。咁啊，係具體咩原因暫時未披露。咁啊，我同佢都有啲交接嘅。我最記得就係上年嘅高山年會，我仲主動過去加佢個微信。佢同我講，其實佢已經加咗我微信㗎喇。佢仲有睇我發嘅一啲視頻，佢覺得我係好鍾意去旅行嘅人。咁啊，真係有啲感觸。咁啊，國斌班長其實係好成功嘅基金管理人，佢創辦咗個全國基金，係管理緊200億嘅管理規模嘅。咁另外就佢有一間公司都喺 A 股準備上市，佢係控股股東嚟嘅，係一間工程公司嚟嘅，上海。冇啊，人生就係咁噶啦。所以我成日講一句話：生死之外無大事。任何嘢都係我哋要 keep 住自己最好嘅體魄同埋我哋嘅健康先係最重要嘅。活在當下啦。咁啊，琴日咧有幾件事都同大家分享下，幾有趣嘅。一個就係有人投訴我個視頻號啦，話我視頻號發股票啊。咁結果咧，視頻號咧就又係嗰類型啦。未請教過我，我直接將我個視頻號就叫做限流30日。所以其實我啲視頻基本上可能淨係得有想睇我嘅人睇到嘅啫，唔會同佢講噶啦呢30日。不過其實我諗住唔發視頻號噶啦，不過諗住都係堅持發啦，係啦，堅持發。我諗呢一個係但係先係呢段時間先喺微博度發啦。咁啊，再喺朋友圈轉發啦，呢個係我嘅策略。因為我發現微博發呢啲視頻係唔會因為有人投訴而限流嘅，而視頻號係真係，我覺得有啲唔係咁好嘅地方就係佢都冇俾機會我，就直接將我限流咗啦，冇得申訴嘅，我覺得都幾官僚。呢樣嘢同我之前發嗰條視頻係講嘅係一樣嘅。咁啊，唔緊要啦。咁但係琴日最開心嘅係乜嘢呢？我咪創辦咗叫星球嘅。咁就其實我係諗住，因為有啲人都問我股票嗰啲嘢，咁我諗住不如試下運作呢樣嘢啦。其實都唔係話想係上面賺咩錢，但係我覺得如果肯付費嘅用戶，其實對我嚟講係一種認同咯。咁啊，其實我發咗一輪都冇人加入，我諗住都係玩下算啦。結果琴日好開心啊，有2個朋友加入咗。咁我嘅收費係50蚊1年嘅啫，咁你諗下係好低廉嘅啫。咁但係都有人加入，其實都係代表咗佢對我嘅一個支持啦。首先好感謝呢2位朋友啊，真係好多謝你哋。咁啊，我就會繼續堅持將我哋一啲觀點分享嘅。其實我都有訂閱好多啲星球啊，同埋一啲嘅收費嘅 YouTube 嘅。我一個月喺呢方面花嘅錢都唔少嘅。咁我哋其實喺啲朋友度攞到好多資訊，其實我覺得都好有值得。對於我投資嚟講，都係一個好大嘅指導。但係我又唔學其他一啲嘅博主講水蛇春咁長，太多內容，咁令到你覺得好煩。但係當然佢好會俾人感覺就係話好專業啦。可以先睇圖表，再睇數據，再分析呢個 K 線。我係唔中意做一樣嘢，我就想講俾你聽，我睇下邊隻嘢啦。而家我覺得可以落手啦。你買唔買你自己選擇啊！如果需要我嘅話，俾啲意見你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我唔會再研究個咩圖乜圖嗰啲嘢啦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呢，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乾貨咯，冇少廢話。講太多嘢係冇意思嘅。咁啊，今日每日牛股我想推薦咩股票呢？就係呢間啦，諾基亞。諾基亞呢間公司呢，我諗好多朋友都記得㗎啦。好多人仲以為佢已經執咗笠添，其實諾基亞仲係一個全球第3大嘅網絡公司嚟嘅，只不過佢個手機就真係冇做啦，
但係最主要係做呢個互聯網啊啲網絡設備公司。咁今次點解推薦佢呢？因為最勁嘅公司大家都唔使估邊間啦，就係英偉達 NVIDIA 投咗$10億。呢$10億係諗住做乜嘢呢？因為英偉達諗住同諾基亞合作做6G 網絡。6G 網絡呢，我都揾到一啲技術嘅資料發俾大家睇睇。咁我都唔係好明白，但係佢應該係比5G更加超前嘅無線網絡嚟嘅。你諗下，前幾日 Elon Musk 都話未來可能世界上係唔需要有手機呢樣同埋電腦呢個產品嘅，因為通訊設備太快啦，好多載體都可以做到手機嘅功能，所以無時無刻大家都可以聯絡，就唔需要手機噶啦。所以6G 係一種未來嘅通訊網絡嚟嘅。咁英偉達肯抌$10億俾諾基亞，咁睇中諾基亞長期有一個基礎啦，同埋呢方面嘅實力啦。咁諾基亞隻股票，哇靠，即刻爆升啦！咁我長遠睇好嘅，而家係爆升回調過程中，我覺得都係 DCA 策略啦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長咗少少啊，因為佢琴日發生比較多，希望大家有時間睇啦。反正我今次再講，生死之外無大事。活在當下，拜拜。